Hello，你哋好，又係浩印保理，飲得健康，飲得簡單。咁今日我哋講下飲悠閒啦。咁呢度一盒啦，咁打開出嚟咧，係咁啊，有啲要用啲力先至拎得到佢出嚟嘅。係啊，因為啱啱做得太 fit 啊，咁啊拎咗佢出嚟。咁咧就譬如有啲人咧問咧，你哋用咩膠水啊？哎呀，唔好意思啊，你哋太細個啦，我哋唔係用膠水嘅，我哋係用米煮成漿糊，食得嘅嘢唔可以用膠水粘貼嘅。咁咧你都知道我哋好出名係朱古力磚嘅茶磚，咁亦都係我哋你會發現咧，我哋嘅茶磚咧一粒粒啦，咁之外你會發現個底咧係一片嘅。係啦，但係咧好唔好搣咧？咁我哋聽下啲聲啊！聽唔聽到好脆㗎啲聲？